嗱，呢個紅糖年糕真係做法簡單，一睇就識嘅。有來啦，妹妹。嗱，就嚟過年咯喎，今日哥哥整呢個呢，你收藏好，過年肯定用得上嘅。準備150克紅糖同埋150克砂糖，加啲薑落去更好味嘅喎。再倒入450克清水，煮溶佢備用。準備1包年糕粉，呢隻穩定性好，又唔會翻車。再加入攤凍咗個糖水。拍視頻唔容易㗎，俾個愛心支持下你，唔該晒大家。再加入30克粟米油，攪勻佢。嗱，整年糕架撐嘅鏈接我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朋友可以去睇睇。再倒入蒸盤，水燒緊後上鑊，中火蒸佢20分鐘就 OK。咁樣整個紅糖年糕軟糯香甜，大小朋友都中意，快啲試下啦！